睇下呢啲新鮮嘅蔬菜。係啊，買返屋企自己整啦。我嚟切菜嚟揼餡。每餐都開心又健康。今日係健康飲食嘅散財。好啊，仲有紅 tomato 維他命 C 多，咁就買埋佢啦。今日我哋整個新鮮沙律啦。好啊，我嚟切蔬菜，你幫手裝盤。好啊，佢想食晒呢碟。呢餐好健康啊，均衡搭配，有蔬菜有肉。我就要食生化，健康食焦料。隻兔兔有幾重啊？睇下顯示屏，話唔好有啲重喎。食得多健康嘢就開心啦。健康飲食日到啦。我阿俊麗今日好耐冇食咗啦。咁我哋就聽日先開始啦。好啊。大家好，健康飲食日多。係啊，要多食蔬果，冇錯。大家一齊咩啦？好開心啊！我準備咗健康大餐。咦，真係健康咩？係啊，全部都好開胃，但係好似好油啊。你點解認為你啲嘢食會比我個紅蘿蔔更健康啊？因為我食雞同薄餅，料眼就好膩啊。唯有待明年再嚟健康飲食啦。好啊，兔兔，同意。